灣區買樓嗌人幫手啦，今日就唔係位於新加坡啦，而係位於我哋珠海市唐家高新片區啦。睇翻我哋珠海第一個第四代住宅啦，成個小區園林係咪非常之有新加坡式園林 feel 呢？都係由我哋珠海最大龍頭地產商華發打造噶。同樣佢擁有我哋一個下沉式會所啦，包括恆溫泳池，包括我哋一個4代住宅嘅黑科技無人機配送啦。咁究竟如何呢？事不宜遲，我哋即時去片。嚟到我哋深水單位88方3房2廁啦，咁點解喺主人房開始呢？除咗三邊落床之外呢，仲帶咗我哋一個超大露台啦，望翻我哋山景，視野完全冇遮擋，同樣都係呢個單位最大嘅特色啦。當然呢個房間仲帶咗我哋洗手間嘅空間啦，我哋所見到嘅鏡櫃、智能馬桶都係交付標準啦。第二個特色就係帶咗我呢個5.6米開間嘅超大環廳設計啦，電視背景板、全屋冷氣都係交付標準啦，而且同樣望翻山景，視野非常開揚啦。隔離仲有我哋廚房嘅設計啦，同樣3件套洗碗機涼把都係我哋交標，而且設計非常 fashion 啦。門口仲帶咗我哋鞋櫃同埋一個公衛嘅空間啦，呢啲都係我哋一個交標嚟噶。隔離仲有我哋一間客房，同樣方方正正，採光非常好啦。88方單位實用去到我哋100% 啦。如果有興趣退休度假嘅香港朋友，評論區留言3個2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